弟兄姊妹平安。咁咧，我哋嚟到呢一個嘅系列，我信掛在第3集，主滿足你嘅生命。咁咧，我覺得咧係做人咧有陣時都不能夠不承認，我哋咧其實都幾容易俾眼前我哋所能夠看見嘅利益嚟到去蒙蔽嘅，作為一個正常又普通嘅人。非常之多嘅例子，其中一個例子咧就係咧，你有冇試過入去任何超級市場，你淨係想買一樣嘢嘅，而最後出翻嚟真係得一樣嘢嘅？我未，一見到係啦，我即刻就會望到晒所有 half price 嘅地方，然之後咧出翻嚟嘅時候，總係咧明明想買啲乜嘢，最後都會多咗一堆唔知乜嘢嘢，係嘛？直至到真係常常發生啊！直至到今個朝頭早咧，咁我太太就喺雪櫃揾咗一間 cream 出嚟啦。嗰間 cream 咧原來就係應該係啦，唔係過期嘅。我相信係個最佳食用日期嚟嘅啫，過咗應該食得嘅。過咗一日喎，係啦，點解會買嗰間嘢啊？因為佢唔止 half price 啊，佢仲要貼埋張紙喺上面，哇，好平啊！跟住就係啦，上個禮拜就唔知點解，總之就執埋佢啦。今朝就發現原來就已經係。跟住就照落啦，應該冇事嘅。我係啦，佢哋落啫，因為我冇份，我唔食㗎，所以。但係總係咁樣嘅，好容易眼前嘅嘢咧就吸引咗，哇！嗰啲嘅着數，嗰啲好嘅地方。我哋又知道咧係最近咧係即係我哋喺呢個嘅 Victoria 搭公共交通工具唔使錢啊嘛，去到本來4月尾，而家去到5月尾，有冇把握最後機會啊？仲有1個禮拜啫喎，你有冇 plan 咗你行程未啊？係啦，本來都冇乜嘅，都要為咗佢 plan 好多。我自己好少用嘅，不過呢，總係咧聽到其他人用呢，都開心啦，係咪啊？有咁樣嘅優惠搭交通工具唔使錢，總係好嘢嚟噶嘛，正嘢嚟噶嘛。咁啊，即係哇 OK 喎，咁樣嚟到呢一度嘅生活啊，即係香港想像唔到喎嚇，有朝一日原來可以搭車唔使錢咁樣樣。直至咧係早2個星期咧，有啲人去傾偈嗰時咧，又同我講：呢啲邊係算好嘢啊？你唔知啊，11月選舉啊，選之前啊，梗係咁樣去派㗎。你知唔知而家係幾多債啊？有冇人講得出啊 ？Victoria 有幾多負債啊？係咯，係咁樣咁多債啊，都仲係喺度派咁樣呢啲咁樣嘅糖，咁樣又唔係好有作用嘅。咁所以咪就係咁短視咯。係啦，咁我就係呢個對話之後先知，咦，原來係咁樣㗎，咁樣咧，仲以為係一個好嘢啦，因為免費點會係唔係好嘢？不過的而且確咧，係呢啲能夠好吸引到我哋眼前嘅花招咧，係相當之有用嘅。以至我相信唔係我啦，可能大家去到超級市場都成日去中招啦。眼前最好嘅嗰樣利益，即刻好似好有益處嘅嘢。你都諗唔到係究竟係想要定需要，有陣時你好理智嘅，識得諗啊嘛。有啲咩我想要，有啲咩我需要。但係咧，你見到呢啲咧，自然你就乜嘢要你都諗唔到㗎啦。總之就哇平啊抵啊，立定一啲擺喺度買走咁樣，好有用㗎呢啲花招。因為其實我哋真係唔係話咁容易知道自己真正需要嘅係啲乜嘢。有幾多人咧？你夠膽講，你係知道自己真正需要嘅係啲乜嘢？甚至乎咧，你知道呢個社會真正知道需要嘅係乜嘢？晨早流流問啲好深嘅問題，你試下問你隔離嗰個，你知唔知道你而家真正需要嘅嘢係乜嘢？哇！晨早流流問啲咁深嘅問題嘅，你試下問下隔離嗰個，突然間講呢一句，你知唔知道你真正需要嘅係乜嘢？有冇人即刻答到㗎？真係？冇人答到啊，係啊，因為咧，你連問下我而家晏晝想食乜嘢我都唔知啊，我唔知我真正需要啲乜嘢，我晏晝想食啲乜嘢都諗唔到。咁咧有一個又係晨早流流咧問一個相當深，哇呢個嘅實落問題，我哋都知道嘅經文又講咗，甚至乎經文你冇讀過今日經文，你應該都已經係呢個概念好清楚嘅。當我哋所相信嘅主耶穌話佢係可以滿足人一生裏邊最深嘅飢渴最深嘅需要嘅時候，咁呢一刻你祈禱求神祈啲乜嘢嘅呢？喺會講係啊，你最近祈禱祈啲乜嘢嘅呢？我哋都知道啊，耶穌滿足到我哋心裏邊最深嘅需要、最深嘅飢渴、最深嘅不足，都能夠滿足得到嘅呢個主耶穌。
我哋祈禱嘅時候求緊啲乜嘢？同自己諗下啦。我祈啲乜嘢嘅咧？喺唔同信仰階段又唔同啦。我覺得以前係好搞笑嘅。咁啊，大家都有啲故事都聽過㗎啦。大家知道我最初即係返教會嘅時候係好想去認識異性咁樣啦。最初返教會，所以都係神嘅憐憫啦。今天仲能夠去服侍，呢個係神嘅恩典。咁但係當初哇，即係我個人最多嘅祈禱咧，就係哎呀神啊，你俾我識到啲朋友啦，神啊，你俾我有機會識多啲異性朋友啦，就係個人裏邊某一個時段最多嘅祈禱。仲有一個祈禱咧，就係成個團契好多時都係祈禱嘅。我記得咧後生嘅時候咧，即係中學生咁樣嚟我返教會，祈禱祈得最多咧，哎呀神啊，求你咧讓到我哋咧出去燒嘢食嘅時候咧有好嘅天氣啊！有冇祈過呢個啊？最緊要㗎啦呢個，成個團契成個小組，我相信係祈禱頻率嗰度事項最高咧，就係祈為咧燒嘢食嘅時候能夠有好嘅天氣，以致我哋可以好開心咁去燒嘢食。真係求神憐憫啦！而且我哋係好多咁樣求，可能都係我哋去領受到恩典嘅一啲嘅渠道。不過耶穌話佢係滿足人生命嘅一切，我哋祈緊啲乜嘢咧？成日都係喺約翰福音咧，有主耶穌，我哋有所謂7個我是嘅講論啦。呢個就係7個我是啦嘅部分啦。咁你應該都係好熟悉嘅。如果唔熟悉咧，你就可以去揾翻呢啲經文去睇下，非常之重要。特別喺約翰福音裏邊，主耶穌透過7個我是話俾我哋知道佢嘅身份啦，佢所做嘅嘢啦，佢想帶嚟乜嘢嘅效果啦，佢想我哋點樣去理解佢啦，都係相當清楚。咁當然啦，今日咧就係第一個我是嘅經文，我就是生命的糧，我就是生命的糧。我相信咧有一種最直接嘅理解咧，就係食咗主耶穌，我哋嘅生命就會滿足。食咗主耶穌，生命就會滿足。都唔係淨係我哋咁樣理解，實際上仲有啲更加到肉嘅經文咧，係主耶穌自己嚟到去講嘅。我哋不如一齊去讀出嚟啊！呢個經文預備起。吃我肉、喝我血的人就有永生，在末日我要叫他復活。我的肉真是可吃的，我的血真是可喝的。所以咧，當耶穌話生命的糧唔係講笑㗎，佢再喺後邊嘅經文形容得係相當到肉啊！飲佢嘅血，食佢嘅肉，同埋真係仲要重複多2次啊！即係驚你啲人聽錯啊，係咪你聽錯咧？唔好，我哋冇聽錯，真是仲要加真是可吃，真是可喝，以致咧係能夠有永生，以致啦背後去復活。好多嘅經文，當然你知道，主耶穌講完呢啲嘢之後咧，啲人都係聽唔明，一嚿雲同埋一頭霧水噶嘛。喺呢個經文裏邊，即係當主耶穌咁樣去講咧，你睇下上文後理，你都會知道，無論當時係群眾，無論係當時嘅門徒，佢哋可能咧好驚呢個呢個咩主耶穌嚟？佢係咪傳緊某一種啲咩奇怪食人族異端啊？即係無啦啦喺度又飲血又食肉咁樣。咁所以咧喺剛才嘅片段裏邊咧，係佢哋所想像到嘅餅，佢哋所想像到嘅糧，就係咧真真實實能夠食到嘅餅。即係主耶穌講啲嘢係咁高層次咧，當時嘅人都諗唔到。佢哋最容易諗得到就係講嗰啲餅啦，就係講嗰啲糧啦，就係能夠滿足肚需要嗰啲餅啦。頭先嘅經文好多個部分就係講緊佢哋咧，其實係唔好明主耶穌講乜嘢㗎，係咪要俾到我哋咧，係能夠一路去滿足到我哋生命需要嘅，就係嗰啲餅，一路有得飽咁樣。由6章26到35節，頭先讀出嘅經文，耶穌基督咧講咗2次係我實實在在地告訴你們。喺呢段經文有2次，咁當然係好多部分，主耶穌成日都會咁講嘅，我實實在在地告訴你們。咁好特別啦，因為其實每一句主耶穌講嘅説話應該都係認真嘅。點解有啲地方先至我實實在在地告訴呢？咁當然個用意咧，佢係好明顯係想指出嗰啲人諗法上有啲誤解啦，對佢或者對佢所講嘅嘢。咁所以咧，藉著今日嘅經文，耶穌又講佢係生命嘅糧。我哋又睇下
人可以對佢嘅説話產生啲乜嘢嘅誤解呢？以至呢，我哋都其實唔係好知道我哋要向呢一位咁樣嘅施恩嘅主求緊啲乜嘢。人呢，有第一樣嘅誤解呢，覺得就係總係呢，以為我哋外面我哋所需要嘅嘢係好不足，佢反而呢唔知道佢裏邊一個人嘅裏邊係幾咁地貧乏。喺第26節好清楚嗰句經文呢，就係我實實在在地告訴你們，你們找我並不是因見了神蹟，乃是因吃餅得飽。佢意思呢，如果再去重整一下呢，其實係講緊呢：耶穌話呢，你哋呢班人嚟到揾我，其實你哋唔係真係想揾到我。明唔明個分別啊？你哋係揾我嘅，但係你哋唔係真係想揾到我嘅，你哋想揾到嗰啲餅啊嘛。第六章係一個咩經文呢？第六章一開始呢，係我哋相當之熟悉，所有兒童主日學聽頭5個聖經故事，你一定都會聽得到嘅一個聖經神蹟係乜嘢？一個細路仔，你覺得一生人頭5個一定會聽得到嘅耶穌神蹟係乜嘢呢？第一個可能都要排第一㗎，呢個都係。咩啊？係啦，就係5餅2魚啦。第六章一開頭咧就係5餅2魚嘅故事。總括嚟講，5餅2魚咧就係講緊有一個嘅小孩，佢嘅食物有5個餅2條魚，而呢一個嘅食物，藉着主耶穌嘅祝福，主耶穌顯示嘅神蹟，讓到5000人，有啲人話計男性，有啲人話計晒，總之係你當幾千人、好多千人咁樣啦，都能夠食得飽。睇到呢一個嘅神蹟，但係如果你睇到5餅2魚嘅結尾呢，係好有趣嘅。5餅2魚結尾呢，並唔係所有人都哈利路亞讚美主嘅。5餅2魚嘅結尾呢，係突然間有啲人呢出咗嚟呢，要拱耶穌基督嚟到做皇帝嘅，做王啊。係啦，哇咁大個神蹟，哇咁多人食得飽，啲人呢就話：哇，不如你做王啦，揭竿起義啦，起碼都食得飽啊咁樣。而故事嘅結尾呢，就係耶穌獨自咁樣去離開啦，因為呢啲人擁佢去，想去成為佢哋諗嗰種王啊。咁啊，有少少似係牛頭唔搭馬嘴啦。我相信即係如果用主耶穌嘅角度，就係呢，做呢個神蹟，啲人睇到嘅唔係神蹟，睇到嘅唔係神，睇到唔係佢有神聖嘅身份，啲人睇到呢，佢係啦，要係一個帶領住大家達到你自己目的嘅王。牛頭唔搭馬嘴啦，咁佢就自己離開咗啦。而呢啲人咧，後嚟咧就嚟到再去揾耶穌基督。佢哋點樣咧？係耶穌基督就係渡過加利利海啦。然之後咧，你睇第6章喺24節之前咧，就係講佢哋嚟到去坐咗好多嘅船仔嚟到去，又係追住跨過個加利利湖咁樣嚟到揾耶穌基督，用盡一切嘅方法追隨耶穌基督。呢樣嘢本來咧真係好得無比係嘛？即係一個5餅2魚之後，耶穌基督自己走咗，跟住嗰啲人哇千軍萬馬一堆船咁樣去揾翻耶穌基督。去到24節就係揾得到就係耶穌基督啦。好有趣啊！佢哋想揾耶穌，但係佢哋唔係真係想揾到耶穌。耶穌亦都冇同佢哋客氣，直接就講出咗最關鍵嗰個位。其實你哋唔係想揾到我。你哋係想要得到你諗嘅飽足，呢啲人係想係哇正喎，想要更多餅、更多飽足，咁就揾呢一個嘅主耶穌。飽呢個字呢，咁當然係除咗字面上可以指個肚係飽之外，飽呢個字本身用呢都係可以指到佢嘅想佢嘅需要得到滿足啦，想要滿足啊！佢諗到佢自己嘅需要，哇！呢個耶穌可以喎，想要佢嘅需要更多嘅滿足。然之後嘅經文咧，耶穌咧就將人嘅需要咧分咗做2類啦，好明顯。一類咧就係叫做必壞嘅食物，另一樣咧就係叫做那傳到永生嘅食物。好明顯就係將佢哋想要嗰種嘅滿足肚需要嗰種嘅餅係列為必壞嘅食物，或者再闊一啲，可能咧係都可以視為人喺世間裏邊能夠獲得嘅外在嘅需要啦、資源啦、各樣嘢，
應該喺呢個嘅分類裏邊，耶穌都列佢為一個必壞嘅食物嗰一類。唔好為嗰啲食物嚟到去勞力，要為另一啲嚟到去勞力。背後呢，主耶穌可能都係欣賞佢哋付出辛苦同勞力去揾佢嘅，因為佢哋係即係着實係即刻打聽耶穌去到邊度，即刻揾咗一紮船，就即刻又好。其實成件事好努力嘅，你見到佢哋好努力咁樣去揾翻呢個耶穌嘅。耶穌應該係欣賞嘅。不過耶穌提醒你唔好為咗嗰啲嘢去努力啦，你嚟千辛萬水嚟揾得到我。你如果知道我可以俾啲咩嘢你，你就唔會為到嗰啲嘢嚟到去努力啦。另一類咧係傳到永生嘅食物咧，後邊就寫住因為就是人子要賜給你們的，或者咧係原文嘅語法就加括弧多個將啦，即係就是人子將要賜給你們嘅。喺嗰個時間點嚟講，就當然耶穌未釘十字架，亦都未去流出寶血啦。咁所以永生嘅食物就是人子將要賜給你哋嘅，好明顯應該都係講緊耶穌基督即將要為人嚟到去喺十字架上面成就嘅救恩。嗰種係永生嘅食物，係呢個落到嚟呢個世界最寶貴，耶穌最寶貴為人去做去提供嘅嗰一樣嘢。耶穌話咧係，如果你真係咁努力，你要付出勞力嘅，你要努力嘅係後邊嗰一種嘅食物，而唔係前面嗰一啲嘅食物。有一啲道理咧，我諗我哋都係知嘅。我以前咧係外母啦，佢喺仲係在生嘅時候咧，成日都講一句説話咧，就係叫做人在天堂，錢在銀行。有冇聽過啊？你會唔會同周圍講人在天堂，錢在銀行？你點樣理解呢句説話？人在天堂，錢在銀行啊，係嘛？帶唔走噶嘛？所有人都知道，人死咗乜嘢都帶唔走。係啊，理智上個個都係知道噶，但係實際上人仍然會感到肚餓噶嘛。實際上仍然我哋會面對我哋嘅疾病，仍然會面對我哋好多嘅裏邊嘅需要嘛。實際上咧，如果你即係供樓，可能你都驚緊，哎呀加息喎，繼續咁嘅情況。或者咧，你亦都話 AI 喎，而家你都諗唔到下一代有啲咩好做啦。我都唔知道有咩好做，好似乜都唔使做咁樣，係啦。咁究竟係乜都唔使做都能夠有豐富嘅被動收入咁正啊？定還是話乜都唔使做咁，所以就冇收入咧？咁就我哋都諗唔到。但係好多呢啲嘢㗎，即係我哋所有人都知㗎嘛。人死咗梗係咩都帶唔走啦，但係我而家未死啊嘛。同埋我而家都係要面對住好多嘢，我今日個肚仍然會餓啊嘛，我仍然會有即係仍然嗰個嘅疾病啊嘛。喺主裏邊，我哋知道我哋即係神幫助我哋唔會突然間就話我哋放棄醫療啊，乜都唔需要，我哋就不如就係攤喺度要即係等待死亡啦，都唔係啊嘛。但係嗰啲嘢正係人好多嘅憂慮嘅地方。但太多嘅經文咧，又唔想去橫跨得太豐富。但係就咁喺睇約翰福音第6章，我哋咧係話佢唔應該先去假設，當耶穌去咁樣去分類，有啲係必壞嘅食物，有啲係傳到永生嘅食物咧，我哋唔好先去假設耶穌咧好不食人間煙火啊！耶穌好唔明白人嘅需要啊！嗰啲係必壞，但係嗰啲冇咗我而家都會死嘅喎。五餅二魚咧作為一個嘅神蹟，佢最首先滿足嘅咧係啲乜嘢啊？就係人個肚咯，喂，真係食咗個肚噶嘛，喺一路擘一路食。五餅二魚作為一個神蹟，佢首先係真真正正滿足咗人肚腹嘅需要。耶穌冇否定到呢樣嘢。以前咧係即係我阿爸咧成日笑佢阿媽，即係我阿婆咧係因為咧有奶粉所以返教會。唔知你以前香港好興嘅，即係宣教士其實好好嘅，佢哋去咗啲貧困嘅地方，佢哋咧係返崇拜就派奶粉嘅，有冇攞過？有，係啦。後來有啲人話咁做唔好啊，即係搞到福音嚟或者利益返教會啫。有啲人就咁樣去。不過我哋應該更多嘅憐憫嘅心，其實宣教士做緊係相當好嘅嘢。睇到成個社會有需要，崇拜嘅時候，同事嚟參加，俾到佢哋有奶粉嘅供應。
5餅魚最先做一個神蹟係滿足咗人嘅肚，咁所以呢，首先喺至少呢個片段都唔需要橫跨太多嘅經文，我哋都知道耶穌佢係知道人肚係有真實嘅需要，佢亦都會滿足人嗰種最基本最真實需要嗰樣嘢，唔係唔知嘅，唔係唔公認，但係呢，佢更想我哋人去睇到，係啊，當有供應，讓我哋喺每一次嘅困難裏邊，又係憑着可能剛剛好嘅恩典，能夠跨得過嘅時候，神蹟指向嘅係神嘅恩典，要幫我哋去睇到，既然係從神而嚟，領受咗一啲嘢，未來應該係學習去聽神嘅説話，可能係離開我哋會面對嘅罪，我哋離開自己裏邊內心嘅軟弱，而唔應該係呢，我自己嘅需要，神一定要去到繼續咁樣去滿足，因為你滿足咗開一次啊嘛，咁再嚟揾到你幾次又係求餅求餅，你咪應該要繼續去滿足我咯。咁呢個就係嗰啲人嘅情況，佢哋喺呢個5餅魚裏邊，佢哋唔係因為見到神蹟，見到神蹟應該歸榮耀俾神，知道呢啲嘢真係唔係自己努力就得嚟，係神嘅供應，應該睇到要跟隨耶穌。但係佢哋喺一個神蹟裏邊，神嘅幫助裏邊學習到嘅經驗就係、我下一次肚餓都要揾翻耶穌。我相信我哋都知道咧，係最終喺要見主面嘅咧，係我哋每個人嗰種內在嘅生命啦，係嘛？好合理啊！最終要見主面嘅係我哋嘅內在嘅生命，嗰種嘅裏邊嘅豐盛咧，係同我哋而家嘅富裕、我哋貧窮、我哋有幾多資源咧，係應該冇任何嘅關係。呢一班咧求餅嘅人咧，佢哋又可以動用到好多資源，即刻又坐好多船去揾耶穌。咁所以咧，我哋應該都可以相信佢哋當中咧冇幾多個係真真正正非常之缺乏糧食。咁當然佢哋會肚餓啦，人會肚餓噶嘛。咁佢哋下一次肚餓嘅時候，咪繼續揾耶穌要攞個餅啦。但係我諗佢哋冇乜幾多個係真真正正係非常之缺乏糧食。如果係嘅話，我相信耶穌會再去幫助佢哋。事實上咧，係可能佢哋同我哋好多人一樣，事實上係比好多人咧已經係嚟得富足，比好多人已經嚟得更有資源。咁當然我哋有冇資源都好，我哋總係覺得自己仍有好多嘅需要啦。但係呢班人咧，佢哋仍然係就係想求更多嘅恩典、更多嘅祝福。你俾更多我啦，你呢個耶穌變更多嘅餅俾我啦。咁梗係啦，好嘢冇人嫌多噶嘛，好嘢梗係多啲好啲噶。咁佢哋咪繼續去揾耶穌，繼續要攞多啲嘅餅咯。但係其實佢哋應該唔係真正最有需要嘅人。但係要睇到嗰樣嘢咧，係原來一當人咧係追求更多外在各樣需要要得到滿足嘅時候，佢嘅眼淨係更多咁樣去專注去睇到其他人有而佢冇嘅嘢嘅時候，其實反映緊咧係呢一個人佢嘅內心係更加貧窮。佢唔會因為佢要攞嗰啲嘢變得更加富足。無論佢咩處境，佢睇唔到自己有嘅嘢，佢就係想去耶穌俾更多嘢佢。佢唯一睇唔到嘅係佢裏邊內心嘅貧窮。咁所以咧喺佢哋嘅求裏邊咧有一樣幾諷刺嘅嘢，或者我哋有時求裏邊咧有一樣好諷刺嘅嘢咧係俾我哋去睇得到，就係咧當人去面對一個人能夠滿足全人類生命需要嘅神嘅時候咧，我以前就淨係識求天氣多啲太陽啦，因為我想燒嘢食咁樣。係啦，好多時候我哋求嘅就係可能係醫生、慈善機構、好朋友或者有錢人啊都能夠做到嘅事情。今日佢係生命嘅糧，佢係真真正正人能夠滿足全人類生命最深嘅需要嗰個嘅神嚟到我哋嘅面前，話佢會有充足嘅供應俾我哋。而無論佢哋或者我哋好多時求嘅就係嗰樣另一啲嘅嘢。當時嘅人求嘅就係耶穌成為王，當時嘅人求嘅就係耶穌俾更多嘅餅，成就更多嘅佢哋所覺得嘅神蹟。
呢個係人嘅誤解，以為佢嘅需要係外面好多要唔夠，佢睇唔到係裏邊嘅貧乏。第二樣嘢咧就係誤解咧，就係唔係咧？我哋睇見，我哋睇得更多，我哋就會信。而喺信裏邊，我哋信，我哋能夠睇見。佢哋問咧，係我哋應該做啲乜嘢先至算係神嘅工咧？因為之前耶穌有提過勞力啊嘛，如果你要勞力嘅咧，就勞力為永生嘅食物去勞力啦。咁佢哋就繼續去啦。我哋應該做啲乜嘢先算係神嘅工咧？耶穌咧就回答：信神所差來的，就是做神的工。信神所差來的，咁當然好明顯啦，就係指耶穌基督自己啦。信我耶穌就能夠得到做神嘅工係咩啊？得到永生嘅食物咯。咁所以夾翻埋個意思就係信我耶穌就能夠得到永生嘅食物，或者係信我耶穌就即係能夠得到永恆有永恆意義嘅豐盛嘅生命，應該就已經係好正啦。不過呢啲人咧跟住提出嘅問題咧又係好有趣。嗰啲人問咧係：你會變啲乜嘢俾我哋睇，等我哋又可以去相信你呢？你會做啲乜嘢㗎？你會變啲乜嘢俾我哋睇，我哋可以信你啊？但係如果你冇記錯，經文又冇講漏咗啲嘢，佢哋喺冇幾耐之前呢，其實佢哋先至睇過5餅2魚嘅神蹟。第6章一開始，跟住就搭船，再追翻耶穌，就問呢一個問題：你俾啲乜嘢我哋睇，以致我哋而家去信你？喂，其實佢哋冇幾耐之前咧，先至睇完5餅2魚嘅神蹟嘅啫喎，咁快又要睇多次嘅？係因為佢哋有肚餓啊嘛，你應該話係啊，因為佢哋有肚餓咧，又覺得肚餓啦。哇！耶穌話：你又嚟啦，你又再俾多，今次你咪再勁啲啊，多啲嘢啊，係咪啊？跟住同你講咧，你知唔知我哋嘅祖宗咧摩西咧喺個天嗰度咧跌咗好多嗎哪落嚟啊！你做啲咩神蹟㗎？你得唔得㗎？你係咪都可以做到呢啲嘢㗎？嗰種心態咧，有少少似咧，我哋係就有陣時會有啲嘅策略咁樣同某啲 sales 講嘅説話啦。喂，嗰間公司嗰邊做到呢個價喎，喂，你得唔得嘅先？得，我幫你買啊嚇。係啦，佢同嗰個 sales，我哋同 sales 關係冇話信唔信嘅，即係就係嗰個睇到嗰個價啦，係咪？哇，做到啊！摩西咧做到，哇喺個天度咧，跟住咧唔知點樣咧，哇啲嗎哪就降落嚟。你到底做乜嘢嘢㗎？以至我哋睇到又可以再信你啊！但我哋知嘅，佢哋已經睇過一次5餅2魚，佢哋生命已經經歷過神蹟，佢已經生命經歷過幫助，喺度我哋咁樣喺一啲嘅生命嘅難關裏邊，我哋都經歷過神有幫助，幫我哋去跨過。不過的而且確好多人喺下一次再面對艱難嘅時候，要繼續問神啊，你繼續去俾更多嘢我睇啦。但係我哋都應該係知道啊，就算呢一班人其實佢睇多幾多次嗰種嘅神蹟，佢哋都唔係真真正正跟隨耶穌。雖然佢哋好努力咁千辛萬苦咁跟住耶穌，跟住同跟隨咧係我係參考早幾個禮拜林牧師喺加勒團講過呢一個嘅唔同啦。不過就咁講出嚟應該都明嘅，有啲人係跟住耶穌，有啲人跟隨耶穌，係好大分別嘅。就算佢哋再睇多幾多次，其實佢哋唔係跟隨耶穌啊，而係佢哋好想佢哋嘅需要被耶穌去好實在睇到嘅嘢去滿足佢哋，而唔係耶穌滿足嘅係嗰啲餅滿足佢哋生命嘅需要。而我哋知道人嘅慾望想要嘅嘢係唔會俾外在嘅供應去填滿。喺經文嘅第2次，耶穌講：我實實在在地告訴你們。耶穌咧就話天上賜糧嘅，因為佢哋話：睇下摩西喺天跌到咁多嘢落嚟喎。耶穌咧就話喺天上面賜糧嘅並唔係摩西，而係我嘅父，係喺個天度邊去賜俾人，喺天上面賜落嚟賜俾你哋。神嘅糧咧就係喺從天上面降下，賜生命俾全世界。
當然耶穌之後好想講，佢正正先至係嗰個嘅生命嘅糧。人好多時候反過嚟求更多嘅，因為嗰啲嘢揸得喺手啊嘛。馬拿都唔係嘅，馬拿揸太耐咧都會變壞噶嘛。咁起碼不斷咁跌落嚟，有啲嘢揸喺手，有啲嘢食啊。好多嘢揸喺手啊嘛。我哋嘅信仰好想好多更多嘢揸喺手啊嘛。所以咪咁樣去求咯。但耶穌要話同我哋講咧，佢就係生命嘅糧。而經過信靠佢呢個過程，自然就會睇到神係幾咁慷慨，幾咁豐盛，而唔係透過好多好多嘢揸喺手，然之後我哋先至覺得哇，我信耶穌啊，因為咁多嘢揸咗喺手，仲唔信耶穌？成個故事最想同我哋講呢，就係真真正正滿足人需要嘅。雖然我哋覺得我嘅需要咪就係餅咯，我哋嘅需要咪就係健康咯，我嘅需要咪就係某一樣具體嘅嘢咯。神你俾到我，咁我咪去信咯，我咪可以繼續信咯。如果唔係，我咪可能心裏面會有動搖懷疑咯。呢個故事最想同我哋講，最能夠滿足人心嘅唔係你覺得嗰樣需要，而係只有耶穌本身。甚至咧唔係恩典，唔係任何你認為而家神賜咗俾你嘅嘢係滿足緊你。人係會誤會咗，以為嗰啲嘢係滿足得到你。古教父咧奧古斯丁喺《懺悔錄》裏邊咧有一句嘅名言啦，叫做咧：我們的心若不安息於你，便永不得安息。好值得我哋細味嘅一句説話，不如一齊去讀出嚟啊！預備起。係啊，我哋可能覺得我哋得到咗某樣，得到某啲嘢，我哋去到某個境地，我哋就會安息㗎啦，我就滿足㗎啦，我就唔會再求其他嘢㗎啦。奧古斯丁可能係經過佢嘅反思之後，佢話咧：我哋嘅心如果唔係安息喺耶穌，唔係安息喺神裏邊，其實係永遠都唔會安息。喺讀神學第3年嘅下學期裏邊咧，我兩個仔仔1月裏邊佢出世啦。喺嗰一刻咧，我覺得我嘅人生咧係相當之複雜嘅，就好複雜啊！呢個人生有3個小朋友，亦都係咧，即係神學院嘅最後一個學期，一個學業裏邊一個幾關鍵嘅一個階段啦。對未來喺邊度服侍咧，係完全未有一個嘅諗法啦。因為好多嘅同學一唔係返舞會啦，一唔係就已經實習教會啦，或者好多諗法啦。但係第3個年嘅學期係冇任何人嚟到去接觸過我，或者係總之冇任何諗法啦。我又冇諗法喎，好複雜啊！要處理嘅咁好多嘅嘢係嘛？因為未有任何教會嘅諗法，好似要做嘅應該要表現得更好，咁先至有機會係即係俾一啲嘅教會長執可能係即係賞識咁樣啦。咁即係哇好複雜啊！咁所以咧喺個階段咧，我同神咧係求好多好多嘅嘢。我求神咧幫我做好好多嘅唔同嘅角色。我求神咧幫助我喺所有嘅事情咧都有好嘅表現。我求神咧幫助我有更多嘅體力、更多嘅智慧咧，可以處理好晒呢一啲嘅嘢。咁啊成為咧嗰個階段裏面咧好多嘅一個祈禱。表面上係好勤力咁樣嘅，祈禱好勤力嘅，因為神啊，你俾更多智慧我啦，神啊，俾更多嘅體力我啦，神你俾你更多精神我啦，神你讓到我所有嘅崗位我都可以做得到啦，神你讓到我嘅表現咧可以能夠做到出嚟，以至咧有啲人睇得到嘅時候咧會欣賞我啦。好多求，不斷咁求。第一次嘅靈修裏邊咧，係我聽到聖靈嘅聲音，俾我一個嘅提醒，正正同呢段經文有關係。嗰個聖靈嘅聲音咧係咧，佢話咧你而家真正想要嘅咧，其實唔係我啊。佢話咧你真正想要嘅咧係你想我幫你成為一個更加被人認同嘅，可能係父親、丈夫、傳道、神學生。你想我幫你得到嗰啲嘢，但聖靈話咧，其實你真正想要嘅咧唔係我啊。咁呢個係當時咧覺得自己好努力祈禱裏邊咧一個心裏邊嘅聲音。然之後咧我就當然係即係內心就即係安靜咗落嚟咁樣啦，唔係平靜嗰種啊，而係咧覺得既然聖靈咁講，我都冇聲出咁樣啦。一諗下，咦，其實又好似真係喎。
係啦，因為我求緊好多嘢，覺得咧神如果俾到嗰啲嘢我就好啦，我嘅人生就會更好啦。係啊，我哋真正想要嘅係啲乜嘢呢？而且咧好多求嘅時候咧，我發現咧係雖然係好多個求好多嘅嘢，好努力咁樣求，但係咧係越求咧係越急切，或者係越更加多某一種嘅憂慮同唔平安喺我嘅裏邊。好多嘢咧應該係神俾我嘅供應同埋賜予，反而咧成為咗我嘅煩惱。一樣嘢都係想去求神讓我有更多智慧表現得更好，無論我可以喺讀神學嘅學習，無論咧可以有3個小朋友，無論可以有家庭。我都冇再諗過呢啲可能係神俾我嘅好嘅嘢，我就可能當咗係我嘅煩惱。神啊，你幫我解決佢啦，神幫我做得更好。神咧就俾我繼續去睇聖經嘅時候咧，就的確係睇到呢一段嘅經文相當之重要。我哋一齊讀出嚟啊！預備起。耶穌說：我就是生命的糧，到我這裏來的必定不餓，信我的永遠不渴。係呢個經文，係今日經文，亦都係當時咧係我睇到嘅經文。我就是生命的糧，到我這裏來的必定不餓，信我的永遠不渴。唔需要假設信耶穌係咪可以不食人間煙火，食煙就飽咁樣。耶穌知道啊，5餅2魚本身第一個神蹟，佢知道人嘅需要，佢係會幫助。但係呢個説話繼續係。即係睇嘅時候，心裏邊聖靈嘅聲音就係再一次嘅挑戰。佢就話咧：你信唔信呢一句嘅説話呢？你信唔信呢一句嘅説話呢？跟住喺之後嘅時候，我就喺個靈修裏邊體會到，原來咧我哋可以經歷到嘅安息，或許咧唔係所有嘅問題都得以嚟到去解決。原來我哋可能係經歷咗可以經歷到嘅一種安息，係人喺好多嘅混亂、好多嘅拉扯、好多嘅處境、好多嘅外在嘅需要裏邊，我哋嗰種嘅安息係唔再需要拼命咁樣要去證明自己，唔再需要去同好多人去比較，亦都因為知道，即使今日我哋仍然係有好多嘅限制，仍然會感到疲倦，仍然好多嘢未做得好，而喺耶穌基督裏邊，我哋已經被接納。甚至乎我可以感到滿足，亦都可以學習去睇見，其實神已經供應我哋生命真正最需要嘅嘢。喺好多嘅祈禱裏邊，其實我哋假設緊，我自己假設啦，我哋假設緊神你唔知道，神你未俾，神你未俾我最需要嘅我，所以我咪繼續去努力咁樣去求咯。你俾更多嘅智慧，更多嘅嗰樣。但係嗰種嘅安靜或者神嘅安息裏邊，我又去學習去睇到，例如其實神已經係早已供應我哋生命裏邊真正最需要嘅嘢。咁所以呢，有嗰種嘅狀態，原來作為一個基督徒就可以喺裏邊有嗰種嘅更安穩、更多嘅心力，去安心咁樣去做神俾我哋嘅功課。嗰啲就唔係難關挑戰，嗰啲唔係淨係那惡者嚟到嘅要打到我哋嘅嘢，而係我哋前頭嘅神俾我哋可以做去成長嘅功課。唔知大家覺得自己心力夠唔夠啦？應該冇乜父母係覺得自己心力夠，我估係好困難嘅呢樣嘢。我哋會覺得係外在更多嘅滿足，達到某多嘅境地，我哋心裏邊先至會滿足。耶穌係生命嘅糧，佢係先幫咗我哋去滿足，然後讓我哋有更安穩、更多嘅心力去面對嗰啲就係神俾我哋嘅功課，唔係為咗打倒我哋而有嘅難關。最後呢，我相信我哋嘅生命嘅滿足，唔係淨係以致我哋成為咗一個唔知乜嘢得道高僧，喺個好平靜安穩咁嘅階段。我哋相信咧，生命嘅滿足係要使到咧，我哋心裏邊有活水可以湧流出嚟。都或者咧，今日你覺得自己係好富足嘅，可能亦都係好無憂無慮。可能係咧，我哋喺唔同嘅階段啊嘛。有啲人可能都覺得我哋即係你
都感恩好多嘅富足，好多嘅滿足，好多無憂無慮。但係呢，我都覺得呢，都可以去諗下，你呢種嘅狀態係因為耶穌基督喺你嘅心裏邊，讓到你可以放低好多對必壞食物嘅執着，定抑或係只係因為你係過緊你覺得係神保守你好充足嘅物質生活，先至有嗰種嘅滿足豐富喺入邊呢？有一句嘅經文呢，係繼續係俾我哋最後提醒，就喺第7章37到39節，我哋一齊讀啊！預備起。人若渴了，可以到我這裏來喝。信我的人就如經上所說，從他腹中要流出活水的江河來。耶穌這話是指着信他之人要受聖靈說的。如果你覺得咧係因為都唔係好分得到，究竟係咪一種生活喺個富足豐富嘅生活裏邊，以至咧係都分唔到究竟係因為嗰啲嘢嚟到滿足，定係因為耶穌基督嚟滿足嘅話呢？我希望呢個經文可以幫到大家再去諗多一樣嘢啦。話說咧係知唔知今日係乜嘢嘅主日啊？今日咩主日啊？聖靈降臨節。係啦，係啦，你唔好打開香港嘅公眾假期，因為香港公眾假期今日咧，你會見到另一日嘅。大家知係咩哦？唔知就算啦，唔知你自己一陣間揾下香港今日咩公眾假期啦。唔關今日事嘅，我係想講聖靈降臨節嘅。另外一樣嘢就係你睇咗隻咩？係聖靈降臨節啦。聖靈降臨節本身就係復活之後嘅50日。《使徒行傳》第2章，聖靈降臨喺門徒嘅身上，佢哋領受聖靈。我哋應該不作多作解釋，佢哋就喺一生嘅困難裏邊見證福音嘅大能。係啲乜嘢滿足緊我哋嘅生命呢？喺約翰福音裏邊咧，係耶穌係生命嘅糧。耶穌有差派聖靈繼續去成為人裏邊嘅豐富。而嗰種嘅豐富呢，喺第38節唔單止係我哋可以經歷嗰種嘅係平靜安穩，我覺得而家哇好充足嗰種嘅豐富。而嗰種嘅豐富呢，係從他腹中要流出活水的江河來。或者我哋都諗唔到，當我哋心力覺得好薄弱，外表面好多嘅需要，我哋真係限呢種嘅貧窮裏邊外邊嘅貧窮限制咗我哋嘅想像。耶穌話佢係生命嘅糧，佢滿足到我哋之後，我哋嘅生命縱使外面仍然有好多嘅不足，我哋裏邊嗰種嘅豐富，甚至可以多到，如果你信聖靈嘅滿足，耶穌基督嘅説話多到我哋可以流出活水嘅江河嚟到去滋潤我哋周圍嘅地方，甚至咧係幫助我哋周圍嘅人去睇到福音嘅大能。呢個係我哋基督教嘅信，我哋信，我哋就看見。我哋喺限制裏邊唔只係可以滿足，甚至可以流出活水。只要耶穌基督真真正正成為我哋生命嘅糧，亦都係領受聖靈喺我哋心裏邊所動工嘅能力。我哋一齊祈禱啊！天父上帝，我哋知道係我哋嘅能力從你而嚟。當我哋咧係仍然數算嘅時候，仍然數算到好多嘅困苦、好多嘅需要、好多缺陷嘅時候，可能咧那或者係同我哋講：係啊，神好似唔好知你嘅困難喎，神好似係咪未供應你嘅困難啊？讓我哋好似係仍然好擔憂呢個時候，我哋睇到係當嗰啲人仍然係對耶穌基督係邊個都唔知道，都唔知係點樣嘅時候，一個5餅嘅魚嘅神蹟裏邊，係啊，你讓人真真實實嘅身體嘅需要，的確係你去滿足。你有讓人睇到更多嘅嘢，唔係淨係必壞嘅食物，亦有永生嘅食物，係有你使到我哋嘅生命變得豐盛，能夠有活水湧流，甚至喺限制裏邊俾人睇到係有福音大能，有聖靈嘅工作。就求你將呢一切嘅信息好好嘅擺喺我哋嘅心裏邊，讓我哋嘅思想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